大家好，有幾個月冇 upload 片啦，今次趁住呢 IRCC 事件咧嚟黐一黐個流量，順便咧就分享下我作為呢一個上岸撚嘅心聲。我算係一個好早期嘅 streammate， 22年9月咧我就已經拎咗 PR 噶啦，23年嘅年中咧咁我買下樓，供緊2架車，咁預計今年年中咧就會 apply 埋呢個 Citizen， 相信我都可以掹車邊叫做呢個上岸撚嘅。咁喺呢件事裏邊咧，我代入翻受影響嘅 streammate B，我最嬲嘅就係我跟足 IRCC 嘅要求去做。交齊文件，所有嘢都正確無誤，跟住俾 IRCC 一啲好戇鳩嘅原因去 reject，然後就俾一堆唔知頭唔知路嘅人話你唔努力。哎呀，加拿大開放救生艇俾你係恩賜嚟㗎，我哋以前啲人移民好辛苦乜乜乜。大佬啊，關咩努力咩事啊？你唔知嘅話，俾個例子你啊。你揸車出去停喺紅燈度，有架對頭車咧衝紅燈，仲要撞埋落你度，跟住咧你老母就話你，哎呀，好心你揸車小心啲啦。而家你個角色就係你老母啊！再者，我哋真係唔知移民其實係唔簡單咩？我哋夠知申請人數多咯，多嘅話你要處理個時間咪長咯。我哋知㗎。而家嘅問題係你處理 PR 嘅時間有咁耐，但係你又 reject 呢個 working permit 嘅 extend， 冇 work permit 點翻工啊？唔翻工邊有錢等你2027先開始處理 PR 啊？所以我作為一個上岸撚嘅心聲就係想同啲上咗我好耐嘅老移民講。時代唔同，環境唔同，情況唔同，唔知頭唔知路就唔好亂講嘢。如果你本意係想幫手的話，了解咗成件事先出聲啦。你又唔係唔知加拿大政府做嘢出面拿西。如果唔係你亂咁出聲嘅話，就好似你老母個 case 咁樣㗎啦，變咗落井下石㗎啦，離地㗎啦。不過戴翻下頭盔先，唔係所有老移民都係咁嘅，而且我遇到9成9都好 helpful， 好 respect， 好有同理心咁樣去幫你。所以我呢度好多謝一路以嚟幫過我嘅新移民啦、舊移民啦或者所有人都好。所以我都希望我嘅片啦，你哋 IG DM 問我嘅片咧，多多少少都幫到你哋。今次想講嘅嘢講完，最後想同 IRCC 講句。